有化妝習慣嘅朋友一定要落妝落乾淨。一支呢個卸妝油，咁所以不如就今晚一齊試下嚟啊！咁通常我就會咁樣。我知呢隻油都感覺上唔會好結塌塌咯。OK。咁其實落妝咧，亦都可以順便做美容嘅，就係按摩啦。嗱，咁係香，好香喎！呢個好似人哋啲香薰油咁嘅感覺喎。嚇嗱，各位我見過有朋友係話用啲咩磨砂嗰啲咩洗面掃去落妝，一路磨一路落妝，我覺得呢個係唔係咁好嘅。事關咧，你喺度做一啲物理嘅去角質嘅時候，你再用一啲落妝油咧，其實可能你係會 over exfoliate 你嘅皮膚，而咧落妝油睇下你用啲咩落妝油咯。如果啲落妝油係好多 chemicals 係用一啲mineral oil 做 base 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傷皮膚嘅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我已經冇味良，啲眉毛已經出到，同埋我覺得呢隻油都幾快脆嘅喎，即係佢係好，你係輕咁樣已經捽甩啦。嗱，跟住咧我就會用手指處理咗啲大範圍嘅一啲 eye shadow 啦，好嘛？咁咧個眼咧當然係輕輕當係好似腐皮咁樣捽。嗱，我就唔會咁樣好似洗面咁樣，唔會，我輕輕咁樣捽。由於咧我係有啲朋友係中意，哇黐假睫毛咁樣扯 ，no 係唔好嘅。一個金一個白，係咪讀白啊？白之顏啊，呢個牌子成分咧日文喎 Japan 哦，橄欖油、角鯊烯、薰衣草精油，可能唔怪之得啦，玫瑰果萃取。嗱，就咁樣睇個成分係好 natural 咯，幾香我幾中意，好 light 好輕盈嘅感覺。OK， 我哋落就差唔多啦，落就差唔多，大家見到啦係嘛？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嘅習慣就係我會用個紙巾輕輕。嗱，有啲人咧會喺呢個時候會加啲水去乳化嘅，我就因為我個妝比較濃啲，大家睇下幾厚妝係嘛？而家跟住落嚟咧。就係去到呢個眼個位置，去到眼個位置咧，我通常我就會攞一塊呢個棉花，要墊喺個下邊先嘅 ，OK。然後咧，嗱我擠少少落妝油、化妝掃 ，OK。然後我就墊喺下邊，眯埋眼。嗱，你見到我咧呢度仲有啲假眼陰毛嘅，我唔會搣㗎，搣咁啊扯爛自己嘅眼皮嘅皮膚咯，輕輕咁樣。咁嗰啲膠水因為黐咗好多膠水啊嘛，咁所以咧，大家見到嗱呢個有咩好處咧？就係當我咁樣冚埋個眼，咁樣個捽嘅時候，我唔會整花我嘅眼袋嘅呢個肌膚啊。眼妝的確好難攞，Bobo 嚟講得啱。咁於是咧就要你諗下，你化一個妝都化咁耐啦，你落妝冇諗住哇咁樣捽幾捽，好似省煲咁就省完㗎嘛，係咪先？落咗妝好似搽粉，我本身 QQ 嘅皮膚 OK 嘅，因為唔曬太陽，所以咧質地都還可以啦。嗱，完全唔會傷到眼袋嘅肌膚。我哋通常眼有紋咧就係呢啲位啊嘛，咁咪輕輕咁樣咯。OK， 唔會入眼啊，唔會喎，咁樣 OK 喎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有呢塊棉花棒做呢個保護罩，我起碼我眼袋呢啲肌膚唔會咁樣扯。有啲人係點樣咁樣抹咁樣抹，咁呢個眼皮就個壽命就會好快冇，會鬆弛啊，需要去整雙眼皮啊或者乜嘢。咁所以咧，嗱上面嗰個咧，我已經用個化妝掃輕輕，你見到其實都有好多殘餘嘅，事關膠水太勁啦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我啲假眼影會已經跌咗落嚟啦。咁啊，反轉佢啦。咁我覺得呢隻落妝油都幾好喎，即係就唔會話入到隻眼係點樣嘅。OK， 嗱整到咁上下，如果真係好濃妝咧，我其實咧 QQ 應該咁樣等佢敷一陣間先嘅。嗱見唔見到啊 ？OK， 嗱完全假眼陰毛唔需要咁樣扯一搣咧，佢已經自動脫落啦。咁你會唔會重用？算把啦，呢啲咁樣重用
有咁多乜嘢啦。嗱，輕輕嗱，基本上咧，我咁樣輕輕一掹，啲假眼有冇已經跌晒出嚟啦？看到啦嗎？看到啦嗎？嗱，你睇下，我冇扯，就係用啲落妝油咧，咁樣落妝咧，已經係可以啲假眼有冇係甩咗噶啦。咁嗱，呢啲位咧，我可以咁樣輕輕咁樣。咦，好似仲有啦！呢啲唔需要不費吹灰之力。有冇啊？睇唔到添。我仲喺呢度。嗱，呢度都跌啦。好強勁啊！今日嗰個化妝師咧用咗佢。嗱，呢啲都啲毛咧可以咁樣。好啦，剩翻呢個上內眼線啦。等下，上內眼線咧 ，QQ 會攞個落妝棉咧對接，然後咁樣。好 gentle， 你見我咧落妝係唔求其㗎。落妝油可以喺邊度買啊？真係不知道喎，自己 search 啦 ，Google search 呢個，打呢個字。